好啦，呢條片咧就會講下最新2025年 DSE 份卷入邊咧有啲咩係要特別提下嘅位，咁啊唔會詳細講嘅，我只會係帶出，尤其是有幾個位可能係喺 DSE 第一次出現，咁就或者係一啲特別要留意下嘅。咁啊，因為我都已經將啲題目俾咗啲某啲中五甚至乎有啲中四嘅學生都睇過，咁有啲位就都同預期一樣係如果本身未係去到中六準備 DSE，即或者本身啲基本嘢未係話真係好熟嘅學生，咁就會容易犯錯嘅，如我所料啦。咁啊，當攞嚟講下啦。咁就呢條片咧就只會大概講講，咁之後仲會有拍其他片係會詳細啲抽某幾條題目或者某啲 part 去出嚟講下嘅。咁啊，首先我順講啦。咁首先第一樣嘢就係即係好多時會典型喺 section A 度出嘅，佢可能問你 book ledger。咁啊問你debt credit account， 咁啊有好多學生都會冇留意嘅就係睇下間公司佢賣咩嘢。譬如呢間公司咧其實係賣衫嘅，即係衫係佢嘅貨品。OK， 好啦，咁例如好似呢度為例，咁你見到咧就係佢買咗個 computer 翻嚟 on credit。咁雖然佢都已經寫到明係 for office use 㗎啦，咁但有啲人咧係冇理嘅。OK， 咁啊所以你會知道就唔係 purchase。OK， 唔係 purchase journal， 因為你睇翻間公司有講到明做咩生意噶嘛，賣衫啊嘛，咁就擺明呢個唔係貨品啦。好啦，咁另外一個位比較容易犯錯就係有唔少嘅學生，我俾佢哋做嘅時候咧，你可能中四五嗰啲，因為中四 even 中四都教咗噶啦呢個 moment， 會寫咗 trade payable， 咁啊好多都未有意識留意就係要分翻開 trade payable 同 other payable， 咁呢個唔係貨品嚟噶嘛，所以應該係 other payable 先啦。咁另外就近幾屆考得密租多嘅就係 debit note credit note。咁雖然我啲學生好多都識得分係 return in 定 return out， 咁但係都一定係多人係唔熟㗎。咁所以就係點解咁嘅原因，就係點解考評局喺近幾年係考得密租好多咯，而且係會楞咗落去後邊 section B、C、D 中長題目入邊考添。咁就好多時會係咁啊呢度。我哋收 debit note 係 return in， 咁我呢度唔詳細講解啦。咁啊，總之呢個係 return inwards 啦。咁啊，另外要提一提就係嗰個名啊。如果好似呢條題目咁，佢俾咗啲 book 嘅名你係一定要跟嘅。咁比較容易犯錯會係呢粒，因為general journal 可以叫 the journal。咁啊，但由於呢度寫得明係 general journal， 咁所以你一定要用 general journal。咁啊，呢個就係第一題要睇一題嘅位啦。咁另外咧就係AFDA 呢個，咁近幾屆已經係不停叫你開 AFDA 個 account 㗎啦。咁我自己啲學生同我哋準備 DSE 嘅時候都講啊，由於轉咗新嘅做法，咁今屆2025係第一年一定要用新做法。咁喺早2、3屆已經考評局不停咁準備緊啦，就係佢好多時喺題目入邊要你開呢個 account 出嚟。咁啊，第一次喺 DSE 嘅題目入邊見到 specific allowance，OK， 見到 specific allowance。咁呢度咧如果肯寫 working， 即係有啲印象就應該知道個 specific allowance。你如果額外獨立 mark 出嚟咧，呢度一定有分㗎啦。我想講就咁個問題就係佢前邊剩低嗰橛計 percentage 嗰橛要點計嘅啫，即係攞 receivable 個數究竟減幾多先至係成 percentage 咧？咁呢題係我俾啲中五學生做嘅時候係基本上如果唔俾任何提示，大部分都搞錯嘅。咁啊都明顯地就係嗰個概念唔係好知道，就係我究竟係幫緊邊啲要計 percentage 咧？咁又或者可能有啲人冇睇清楚個英文講咩嘢，咁呢個亦都要留意下啦。咁第一次喺 DSE 份卷入邊用即係見到呢隻字眼啦，個 specific allowance。雖則喺我嘅視覺咧，其實平時做 aging schedule 啊成其實都差不多啊。只不過就嗰啲就係斬開嚟計 percentage。咁但係其實你都係要將個 receivable 斬開噶嘛，係嘛？其實就喺我視覺其實差唔多嘅嘢嚟嘅啫。咁啊不過即係 exactly 呢個字眼就第一次喺 DSE 出啦，去到第14屆 DSE。咁就下邊呢個就係 partnership。咁呢題咧就係亦都係第一次喺個 DSE 卷入邊，喺個題目入邊見到 profit and loss。OK， 咁正常應該都要知啊，個 profit and loss 就係指緊個 profit 或者係個 loss 啦嚇。譬如呢度就係 net profit。咁佢嗰條題目咧本身第一 part 係叫你做 trial balance 嘅，即係分翻 debt credit。咁
咁呢粒亦都應該係最多有學生可能會搞錯擺錯方向㗎啦。但係如果個概念都清楚嘅話，咁你知道間公司 profit 啊嘛，賺錢啊嘛，係嘛？你當 revenue 咁諗咪得咯，咁就應該知道係 credit side 嘅。咁其他嗰啲都唔會擺錯嘅個 trial balance。咁其實係送分嘅。呢度咧再一次有一個喺 DSE 第一次出現嘅位。咁其實之前一路我自己就通常都係去到同啲準備升中六嗰啲學生準備 DSE 嘅時候先會講翻呢樣嘢嘅。咁如果一開波初教普通 partnership 就咁教嘅時候就未講嘅。咁就係關於個 interest on capital 事。咁你如果之前睇嗰啲題目，多數都係個 interest on capital， 多數都係直接攞個 capital 嘅數值就成 percentage 嘅啫。咁但係實際上我哋係可以年中有啲新投資嘅錢 ，OK， 有啲新投資嘅錢，咁嗰度計出嚟嘅嗰個就會有特別要小心啲啦。咁而且重點就係究竟呢度新投資嘅呢粒數值有冇包到落去原本嗰個上邊嗰 data 嗰度咧？呢個亦都係會計錯數嘅關鍵位。咁亦都好典型啦。呢條題目本身要做 appropriation 嘅，咁俾咗個 profit 你啊嚇。咁其實 item 1同 item 3咧都係一樣要改個 net profit 嘅。咁不過都近年都好常見㗎啦。咁呢度都你當普通考 ERA 嘅情況嘅啫，因為你去做 ERA 你都需要識得改個 net profit 㗎嘛，其實一樣道理啫。咁咁樣，咁呢度就又係一個特別未考過嘅位啦，即係呢度已經出現咗兩個喺 DSE 第一次出現嘅位啦。OK， 兩個。如果你連呢個 account 都，因為呢個係未出現過㗎嘛喺 DSE 嗰個 profit and loss 嘅 account， 咁就都要就當三個添㗎啦。如果咁講㗎就，咁跟住咧就呢度亦都係第一次咁問。雖然唔係啲咩特別嘢，但係都幾得意，就係估唔到考評會咁樣出，就係佢問翻，因為即係嗰個 case 係咁嘅，我哋間公司咧就賣咗兩次嘢啦，喺今個月。咁跟住咧，佢就問翻你嗰兩次賣貨賣俾呢兩個人 David 同 Peter 嗰個單價，即係本身嗰個list price 原本未扣 discount 之前嗰個標價幾多錢，同埋賣咗幾多件。咁點解要按件數？就係因為咧呢題下邊嗰 part 咧，其實就係做 weighted average。下邊嗰度係做緊 weighted average。咁計個平均數。咁就其實要知道個件數，所以。點解佢問咗喺前邊呢 part 問咗呢樣嘢先？咁其實我成日都咁講嘅，就係好多時喺考評局咧，就係佢係有唔少題目咧係街住啲學生、街住啲考生去諗翻，即係如果遲啲再出嘅時候，你哋應該係點樣思考？即係好似我哋如果計 weighted average，咁其實你要知道個件數個變化，因為你要知道 closing inventory 幾多件嘅。呢題題目咧我冇吸到 BC part 出嚟啦，其實嗰題咪好好嘅，就係因為佢本身。佢佢冇 exactly 叫你計 closing inventory 嘅總數，但係佢就叫咗你單獨計咗兩個計 closing inventory 時有兩個要素，一個就係個 closing inventory 嘅件數，一個就係個 weighted average cost。咁你兩個乘埋一齊就係個 closing inventory。咁其實咪就係好明顯地條題目就係教啲考生點樣去，如果遲啲再面對住計 weighted average，你要點做咯 ？OK， 咁呢度都幾得意嘅。咁其實佢主要想考咩咧？就係考啲考生。識唔識分 trade discount 同 cash discount？ 咁因為佢上邊俾咗嗰兩個 David 同 Peter 還錢俾你嗰兩粒 data， 咁你其實就要靠佢哋還俾你幾多錢，從而就還原翻最初究竟係幾多錢。唔係好難嘅啫。咁個問題就係，即係有啲人可能係 trade discount、cash discount 唔係好識分。OK， 咁就起碼前排我有問過下啲中五，有啲都係搞錯嘅。咁呢個要留意翻啦。咁跟住咧就係一條DSE 好常見啦，而家trade in disposal 年年都考噶啦，而 trade in 都已經連續考咗好幾屆啦。咁呢題亦都係又有特別啲啦嚇。其實我哋好多時如果係做 disposal 咧，你係會計個暫時錢嘅嘛，係咪？咁喺DSE 亦都試過曾經係唔係計暫時錢嘅，係俾個暫時錢你嘅。咁呢題係一樣，再一次。不過今次佢要你逼嗰粒數係個 trade in value，個 trade in 嘅一個數值。我哋攞部舊機去換新機，嗰部舊機嗰個呢部咩嚟？呢部係 equipment 嚟嘅。個 equipment 賣走嗰部個 cost 俾你㗎啦。咁個 RQDP 當然係你計得到嘅，因為你知道幾時買翻嚟，你數得到呢個計得到嘅。咁好啦，正常情況咧，
我哋攞舊機換新機就會有個depth 咗個 equipment 嘅 trade in 嘅價值。咁而個問題就嚟啦，呢粒數咧喺呢題咧係 unknown 嚟嘅，佢係俾咗個暫時錢你，佢同你講我哋咧有個 loss 5000蚊 from 個 disposal， 即係已經你知道個 loss on disposal 幾多錢㗎啦。咁所以從中就可以逼得翻個 trade in 個 value。咁當然保錢嗰度又再獨立另外一嚿嘢啦咁樣。咁其實就都唔係啲咩特別嘢嘅，因為我都講過考過。OK， 嗰次嗰條就係逼到粒 cash bank。OK， 咁其實同一樣嘢啫。其實就咁你4粒數啊嘛，你有其中3粒，你咪可以揾到第4粒咯。其實就唔係啲咩特別嘢啦。不過就我都預期會尤其是咧 trade in 咧，好多學校先生會即叫啲學生去將補錢嗰粒嘢 group 埋一齊去思考嘅。咁我好常見嘅情況就係當啲學生一齊 group 埋思考嘅時候，就好容易計錯數。咁所以我就不嬲都 prefer 去分開處理嘅。咁應該都會多人錯嘅。咁跟住下邊咧就係一條 incomplete。咁而家 incomplete record 咧就不需要你計嗰個 cash loss 同 inventory loss， 即係個現金損失、存貨損失就唔使你計。OK， 唔使你計就唔係代表唔使考。OK， 正今年轉 syllabus 第一次唔使你計啦，兩樣都考晒。OK， 兩樣都考晒。我哋俾人爆格嗰個保險箱同埋啲貨，因為呢間公司賣咖啡機嘅都俾人偷咗，即係又有 inventory loss 又有 cash loss。咁之前就要你計嘅，而家就係俾埋你。OK， 例如呢度咁你見到咧我哋喺俾人爆格之前咧，咁間公司嗰個保險箱就 keep 咗3萬幾蚊。呢個咪就係個原本個 cash loss 嘅粒數咯。咁我呢度亦都同你講咗啦，我哋咧有個 confirm 咗個 coffee machine 嘅 costing 咁多 was stolen。呢個咪就係原本都係開個原本 inventory loss 嘅粒數咯。不過你寫落 income statement 就唔係寫呢粒，因為點解咧？保險公司會賠翻錢俾你嘅。咁咧都係抄嘅啫，因為呢度講咗明㗎啦。咁間 firm 咧就會 still to bear 個 inventory loss 同埋 cash loss 咁多錢，即係呢兩個就係個 loss 啦。就係嗰粒 expenses 啦，即係抄嘅啫。咁有冇考啊？咁因為要做埋 financial position 㗎嘛。咁保險公司賠俾你嗰橛就係一個 receivable 嚟嘅，一個 compensation receivable， 遲啲先俾嘅，因為咁你咪要識揾翻嗰個佢將會賠幾多錢俾你咯。咁但係都係簡單嘅。總之而家就係唔使你計，不過係要考。咁同埋你要識得個擺位，即係你要知道，尤其是 inventory loss， 你要知道我哋喺 cost of goods sold 嗰個位。同喺 expenses 嗰個位係寫唔同數值嘅。OK， 咁呢個就係要留意嘅位啦。咁呢度當然我唔喺呢度寫啦，咁我呢度提一提嘅啫。咁所以都係一個幾好嘅一份新 syllabus 嘅新卷，都好多係預期會見到嘅嘢，係啦，亦都有出現過一啲未見過嘅嘢。咁可以有個方向啦，俾你哋參考下。咁就有啲咩之後再可以隨時查詢問翻啦。咁亦都喺 IGDM 查詢補習詳情。咁我亦都嚟緊會拍一啲2025入邊抽啲某啲題目出嚟講解嘅片嘅。咁even paper one 都會。咁就有啲咩可以歡迎留言查詢。OK，咁下條片繼續講，係咁先。唔係，拜拜。